攞獎牌啊？誒，你坐啊。誒，唔該晒。喂，搞錯。唔該，盡量行入車廂中間，唔該，唔該晒。阿妹，有冇搞錯你？你睇我等車嘅咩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咁巴閉，坐直升機啊！揸住扶手啊嘛，唔好淨係掛住睇電話先得㗎。俾你撞到啊，都幾係嘢㗎。哇！阿姐你真係好武功啊，不如打個後空翻嚟睇下咧，引體上升啊！你都好誇張啫，你不如打邊爐啊！啊？車廂啊，係請勿飲食㗎。唔該，唔該，拎開個袋。咦？你哋係消咗毒㗎？無論消咗毒與否，都唔應該咁啦。婆婆，坐。咪司機有冇啊？都第二個。點揸車啊？撈牌。其實你自己喺度睇電話，唔記得落車啫喎，仲嘈？睇路啦！你信個樹紅流晒口水咯，條樹唔係你嘅，大家用噶嘛。喂，你估呢度你屋企咩？用耳筒聽啦。我細聲啲咯。唔係啊，刪咗佢啊。唔該晒嚇。搭車顧自己，都要顧人哋。